我哇，終於到我講波啊！恨咗恨咗好耐啦，已經。咁啊，即係原來個第三人就係。自從第一屆之後，我都好少自己落場講嘅。哦，開波 ！Youth 嘅比賽，呢個 U 十幾咧？呢度係 U 十九啊，好似係十九歲嘅小鮮肉啊。冇錯，黑色二號三分唔入啊，白色呢邊二號防守籃板再兩分唔入，跟住黑色九號防守籃板啦。好啦，跟住白色二號 steal。白色十一號三分唔入，黑色一號防守籃板推又快嘅。双晒打呢个左边，呢个 screen 好矮，呢个可以。黑色有两分，唔入啊！但系八，咦？黑色十三进攻篮板再两分入啊！唉，整个 highlight 先。二传十，白色十号两分 ，air ball 啊！我覺得九號仔好想攞呢個球員卡嘅，係啊，希望佢今次得啦。黑色九號五萬一三分唔入，跟住白色二號防板，跟住黑色一號 steal， 回機輸遠。哇，這個都幾好幫佢啦，林月啦，係啊，同你差唔多年紀啊嘛，講經嘅真係。白色十號 steal 啊，哇，白色二號兩分入啊。可惜俾我鏡頭 block 到，如果唔係俾我 highlight 佢，咁啱有條友路過，應該係打乒乓波，幾大隻啊個仔！哇，黑色九號兩分唔入啊，白色十一啦防板，哇火車火車，衝啊！白色十一兩分入啊，一個人打曬啊，卓軒啊，我覺得上屆唔知邊一組 MVP 啊！白色零号犯规啊！四不得，洋葱完成未？洋葱完啦，完啦，佢就开未啊？你唔问啊我？你唔使啦，冇嘢好问你。点解？唔关心你。黑神秘感嘅女人。黑色唔系啊，一号人。點解充滿神秘感啊？戴你戴口罩係戴成塊面嘅，所以即係咁講。我真係咁講 ，OK。兩球唔係第二球唔入，白色五啊五啊，阿聰啊防守籃板五啊五，你唔好睇佢咁細粒啊，長均搶六七個籃板。你唔好話細粒。即係咁講，白色十一三分唔入，黑色一號防板拼勁哥啊，白色五啊五，我記得。你飲回魂酒啊，心不在焉。係咪偷到呢？白色二號 steal 啊，二號都兩三個 steal 呢邊打俾五萬五，誒温唔到。我花名咗，高比唔通佢？係咯，係咯，有咩 Kobe 嚟喎？咩爭嗰三 cm 話度度喎？跌球啊！哦，食啊，跌球跌球。唔跌喎。嚇，唔會咯。第二球唔入啊！黑色二號，深色二號防守籃板。哇！靚交，白黑色五啊一兩分唔入，白色零號 block shot， 跟住黑色五啊一進攻籃板再兩分入咯。白色二號兩分唔入，喂，黑色九號三分唔入，
Air 寶，好多 Air 寶喺場，兩三個啦已經。哇！入啊！白色二號兩分入啊！滴下滴下係嘛？瞓覺喎。咁真係滴下滴下嘛？你以為咩啫？你真係要面壁。黑色十三兩分唔入，白色十一防板。黑色九號 steal。黑色九號兩分唔入，白色零號防板。Mocking 啊！九號咩？唔係五萬一集。你聽翻兩次。係、哎，我聽翻。九號就係。有九號，黑色九號。白色二又分俾個十號，十號兩分唔入，黑色五萬一防板，係咪換人？係，好。黑色一號兩分唔入，白色零號防板。哦，白色二號兩分唔入啊！白色十一進攻籃板。唔明白，白色五萬五三分唔入啊！黑色睇唔到幾多號，轉頭話你知，十三防板。哇、哦！三分，九號助攻俾黑色，幾多號啊？一號，六比八啊！冇錯，白色十一，哇、哦！係三分波，唔入，個攤歪咗，定係黑色一號防板，黑色九號兩分唔入，十，係五一犯規。黑色似乎想係暫停喎，哎呀，咁遠可以，哇！白色十一兩分唔入，黑色九號防板咧，左邊個 screen， 哎呀，十三傳呢個，白色零號啊，我卡零號，零號先啦。多人，係二號啊，二號，二號先係。Sorry， 更正啊。波係我波嚟。跟住黑色五一執翻個波，五一先。我想問一個問題啊。唔好問咯。坐咗。咩啊？哦，唔緊要啦，開到波就得噶啦。黑色九號兩分唔入，白色二號防守籃板。呢、這個啲錯字，我講到嗰啲錯邊個大王？白色四兩分唔入啊！白色零零攻板，差唔多。暫停。將要教職業道德，幾好幾好。你唔講我都留意，雖然已經完咗差唔多，就係完第一節我哋先發現到。第二節使唔使再投？唔使啊。你又算可以，我 two man 嘅唔得，白色十一 steal， 爭啲啲，烏得唔夠盡啊角度。Step back three， 假嘅 ，two man game 都系三分，白色十一十，哇！十二比八，咩啊？分唔会错啦。三十秒。
二號犯規，白色二號犯規。左邊係白色喎，咁我分唔到。咩啊？咩啊？左邊個分組十二係白色啊嘛。係啊，咁咪得咯。照教。左邊分係白色，我唔係喎，調翻轉喎，陣間我教你有佢有個掣撳啊。咩啊 ？A B 嗰段冇所謂，好小事啊。唔入十二比九，第一節完啊。